各位街坊朋友，大家今日好嗎？唔知你有冇發現，最近去行超市嘅時候，啲貨架好似越嚟越靚，包裝越嚟越精緻，甚至標榜住健康、天然、低脂嘅字眼，周圍都係。但係你又有冇試過，明明買咗一大堆所謂嘅健康嘢返屋企，食完之後反而覺得身體重咗、滯咗，甚至血糖血脂都好似唔係幾聽話。其實超市入面真係處處陷阱。有5樣嘢，好多人以為係執到寶，其實係中伏而不自知。今日我就同大家一齊拆解呢啲新騙局。睇完之後，記得同屋企嘅老人家同埋小朋友講，千祈唔好再亂買啦。我哋先嚟講下第一樣最容易中招嘅嘢，就係嗰啲包裝到好靚嘅鮮榨果汁，或者係預先切好嘅鮮果盒。你可能會話，果汁扣、生果扣，點會有騙局呢？聽我講落去。好多時我哋行到攰，見到超市冷藏櫃入面有一支支寫住100%純果汁或者冷壓果汁，心諗飲反支補充下維他命 C 都好。但係大家要知，一旦生果被榨成汁，佢入面最寶貴嘅膳食纖維就已經被過濾走晒。你飲緊嘅其實係一大杯濃縮嘅游離糖。講得誇張啲，你飲一支咁樣嘅果汁，身體吸收糖分嘅速度同你飲一支可樂其實冇乜大分別，特別係對於我哋呢啲幾十歲嘅朋友，或者係屋企已經有50、60歲嘅長輩，血糖嘅波動係好危險嘅。而且你以為嗰啲果汁真係新鮮？好多超市嘅果汁其實係經過高溫殺菌，或者係加咗一啲我哋睇唔明嘅防腐劑，放喺架上面，可能已經幾個星期。再講講嗰啲切好晒嘅水果盒，你有冇諗過點解超市要咁好心幫你切埋？除咗方便之外，好多時係因為嗰個生果本身已經有啲位爛咗，或者係外表唔夠靚，賣唔出。於是超市員工就會將爛嘅部分切走，正反睇落去仲 OK 嘅部分放入盒。生果一旦切開，氧化速度快到你唔信，維他命流失晒之餘，仲好容易滋生細菌。如果你係70、80歲嘅老人家，腸胃本身弱啲，食咗呢啲唔乾淨嘅切件生果，好容易會肚痛嘔吐。所以想食生果真係唔好懶，買成個返去自己洗乾淨自己切，咁先係最安全最健康嘅。第二樣要小心嘅就係嗰啲標榜住全麥或者五穀雜糧嘅麵包同餅乾，呢個真係一個好大嘅健康陷阱。好多人去到麵包架見到深啡色嘅麵包，上面仲灑咗少少燕麥片，就覺得呢個一定係全麥麵包，食咗唔會肥，對心血管好。但係你反轉個包裝睇下個成分表，如果排第一位嘅係小麥粉而唔係全麥粉，咁佢其實就只係一個加咗色素嘅白麵包。好多廠商會加一啲焦糖色素或者糖漿落去，令到個麵包變到深啡色，等我哋以為佢真係咁健康。再講真正嘅全麥麵包口感係好粗糙，甚至有啲苦澀嘅。超市為咗迎合大眾口味，會喺入面加大量嘅植物油、糖，甚至係乳化劑，令到個麵包食落去鬆軟可口。你以為自己食緊五穀雜糧，其實你係食緊一堆精製澱粉同埋添加劑。對於一啲已經有30、40歲開始關注血糖健康嘅朋友仔嚟講，呢啲偽全麥麵包真係食得多無益。如果你真係想食健康啲，一定要學識睇標籤，全麥粉嘅比例至少要佔到50%以上，先叫做合格。唔好俾嗰層深啡色呃到你啊！第3樣嘢，我一定要提醒各位主婦同埋家庭主夫，就係嗰啲醃製好嘅肉類，喺超市成日見到一盒盒已經加咗醬汁，醃到紅紅綠綠嘅雞翼、豬扒或者係牛扒。對於平時要返工返到屋企想快手煮餐飯嘅人嚟講，呢啲簡直係救星。但係你諗下，超市點會咁好心幫你做埋醃味呢個步驟？喺呢行嘅人都知，好多時係因為啲肉已經放咗一段時間，甚至開始有少少異味或者變色，佢哋就會用重口味嘅醬汁去遮蓋。你食落去覺得好惹味，其實你係食緊一堆高鈉嘅化學醬料，鹽分超標。對於我哋屋企嗰啲60、70歲、血壓有啲偏高嘅長輩嚟講，簡直係負擔。而且呢啲醃製肉類入面，往往加咗好多亞硝酸鹽，係為咗等個肉色睇落去靚啲。但呢啲物質食得多，
對身體嘅傷害真係不言而喻。所以就算再忙，都係去買新鮮嘅肉返嚟，用少少生抽、胡椒粉、麻油簡單醃下，咁樣先至係真正嘅煮食智慧。第四樣，我哋嚟講下小朋友同埋後生仔最中意嘅低脂或者零脂肪乳製品。聽落去好似好正，冇脂肪條，點食都唔肥啦。呢個就係最巧妙嘅心理戰。大家要明白一件事，脂肪喺食物入面係提供香味同埋口感嘅重要元素。當廠商將脂肪抽走咗，個乳酪或者牛奶就會變得好難飲，好似飲水咁。咁佢哋點做呢？佢哋就會加大量嘅糖、增稠劑同埋香精去補償失去嘅口感。你以為你避開咗脂肪，點知你跌入咗糖分嘅深淵。一杯零脂肪嘅乳酪，佢入面嘅糖分隨時多過你食2塊朱古力。呢啲隱形糖分會導致我哋身體發炎、皮膚變差，甚至會令到你越食越想食甜嘢。對於正處於發育階段，可能得10零歲嘅細路仔，或者係想保持身材嘅20-30歲女仔，呢啲低脂騙局真係要避開。記住，適量嘅天然脂肪對大腦同埋荷爾蒙係有好處嘅，唔好因為驚脂肪而食咗一堆垃圾糖分入肚。最後一樣要講嘅就係嗰啲擺喺顯眼位置嘅蔬菜脆片。好多人覺得薯片就話熱量高啫，我食呢啲用秋葵、紅蘿蔔、紫薯做嘅脆片，咁咪即係食緊蔬菜咯。你咁諗就真係大錯特錯啦。雖然佢哋嘅原料係蔬菜，但係為咗追求脆口嘅感覺，呢啲脆片絕大多數都係經過低溫油炸，或者係噴咗大量嘅油去烘烤。你睇下個包裝袋後面嘅營養成分，油脂成分往往高達30%甚至更多。而且為咗令到啲蔬菜脆片有味道，廠商會加好多鹽粉、味精。食完一包，你攝取嘅熱量同食一包大薯片冇分別，但係維他命同纖維素喺加工過程入面已經損失咗大半。如果你係真心想養生，想為咗身體好，不如直接去買個新鮮嘅紫薯返嚟蒸，或者買包新嘅秋葵返嚟白灼，唔好再俾呢啲所謂嘅健康零食呃到你嘅荷包同埋你嘅健康啦。我哋平時行超市真係要帶埋對金睛火眼去，唔好俾嗰啲鮮艷嘅包裝、誇張嘅宣傳字眼影響到我哋嘅判斷。我成日都同身邊啲朋友講，如果你想長命百歲、身體健康，最重要嘅原則就係食原形食物，即係話嗰樣嘢生出嚟係咩樣，你就食返佢嗰個樣，唔好買咁多經過重重加工嘅嘢。大家諗下，2026年嘅今日，雖然醫學進步咗，但係點解患上糖尿病、高血壓嘅人反而後生化咗？好多時就係因為我哋嘅飲食習慣出咗問題。我識得一位街坊，佢今年啱啱好60歲，佢以前好中意食嗰啲預先包裝好嘅即食嘢，覺得方便。點知去檢查嘅時候，發現膽固醇超標得好勁。後嚟佢聽我講，戒咗呢5樣嘢，改食新鮮食材，短短半年時間，佢嘅指標就反晒去正常水平。呢個例子話俾我哋聽，其實主動權係喺我哋自己手入面。各位銀髮族嘅朋友，我哋辛苦咗大半世，而家最緊要係有個好身體去享清福。超市嘅呢啲陷阱，其實都係針對我哋追求方便、追求便宜嘅心理。但係如果因為咁樣而食壞咗身子，睇醫生嘅錢仲貴過你慳翻嚟嘅錢。所以返去同屋企人講下，下次去超市買嘢，先睇成分表，再睇營養標籤，唔好淨係睇個標題。如果你覺得今日嘅資訊對你有幫助，記得要分享俾你身邊嘅親戚朋友，特別係嗰啲平時負責埋人嘅屋企人。我哋要一齊做個精明嘅消費者，食得健康，活得精彩。我哋唔係要抗拒超市，而係要學識點樣喺超市入面揀到真正好嘅嘢。守護健康就由今日嘅男子開始。講返轉頭，超市嘅佈局其實都係經過心理學家設計嘅。點解牛奶同埋雞蛋呢啲必需品通常放喺最入面？就係想你行勻成間超市，順便買埋嗰啲高毛利嘅加工食品。下次你入去試下直奔主題，買完新鮮嘅菜、肉、蛋就走，唔好喺嗰啲零食同埋熟食區逗留太耐。你會發現不但止身體健康咗，連每個月嘅開支都慳翻唔少。今日就同大家傾到呢度先，大家記住，健康係財富嘅基礎。
如果你有任何關於超市買嘢嘅心得，或者你都中過邊啲健康服，歡迎留言同我分享，大家互相提醒。我哋下次再傾更多關於生活智慧同埋養生嘅話題。祝大家身體健康，日日開開心心，食得招積又健康。最後再提多一次，嗰5樣嘢：預先切好嘅生果同埋濃縮果汁、偽全麥麵包、醃製好嘅肉類、低脂高糖乳製品同埋高油脂嘅蔬菜脆片。見到佢哋嘅時候，一定要三思而後行，唔好俾健康2個字蒙蔽咗你嘅智慧。我哋要做自己身體嘅主人，從每一餐飯開始，為健康把關。加油呀，各位！係啦，大家仲要留意一點，就係超市入面嗰啲所謂嘅特價區，好多時啲臨期食品會被擺喺最顯眼嘅地方，仲會貼個好大嘅超值標籤。雖然話臨期食品未過期係可以食，但係大家要考慮下，呢啲嘢往往係加工食品，而且存放時間長咗，營養價值會更低，油脂氧化嘅機會亦都更高。我哋呢啲追求健康嘅人，唔好為咗嗰幾蚊、10幾蚊嘅折扣，而去買一啲唔夠新鮮嘅嘢入肚。特別係如果你屋企有小朋友，佢哋嘅身體正喺度發育，每一啖食物都係構建佢哋未來健康嘅基石，更加要揀最優質、最天然嘅。我記得有一次，我見到一個太太，佢喺超市買咗成車嘅零糖、汽水同埋低卡即食麵。我當時真係好想行過去同佢講，其實呢啲嘢入面嘅化學代糖同埋高度加工嘅麵餅，對代謝系統嘅影響重大。當然啦，每個人都有自己嘅選擇，但我希望透過今日嘅分享，可以俾大家多一個角度去思考。當我哋慢慢步入50、60歲，我哋嘅新陳代謝會減慢，對呢啲化學物質嘅排解能力亦會下降。所以飲食嘅清淡同埋原始，真係我哋最好嘅藥物。我哋成日話要養生，其實養生唔係要食咩名貴嘅補品，而係要學識點樣斷捨離，捨棄呢啲對身體無益嘅加工產品。只要你堅持3個月，唔好食呢5樣嘢，你會發現你嘅味覺會變得靈敏咗。你開始可以食得出新鮮菜心嘅甜味，食得出新鮮豬肉嘅鮮味。到時你就會發現，以前食嗰啲重口味嘅加工嘢，原來係咁假。好啦，講咗咁多，希望大家今日真係有所收穫。記住，健康唔係一朝一夕嘅事，係每一日、每一次去超市嘅選擇累積返嚟嘅。大家一齊努力，為咗自己，為咗屋企人，食得更聰明，活得更有質量。大家如果中意呢種分享，記得支持下，我會繼續為大家挖掘更多生活入面嘅真相。祝大家今日有個愉快嘅購物日，但係要記得我講過嘅嘢，唔好中伏呀。再見。